咁所以調翻轉嚟諗咧，其實人哋咧都真係唔係太介意咧我哋英文好唔好嘅。我嗰陣時每一日咧都係行成2-3萬步嘅。咁嗰晚我記得咧真係 OT 到好夜啦。咁大家好，又係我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分享翻呢一啲我喺英國工作嘅經歷啦。咁都想講翻先啦，呢啲純粹咧係我自己嘅個人經歷，並唔係一啲咩專業嘅意見。咁因為其實當中好多過程咧，其實都係一個學習嚟嘅。咁都想同大家分享翻我喺呢邊做嘢嘅時候咧，係點樣面對一啲嘅難處嘅。咁希望呢一段 video 咧可以有少少幫助啦。咁我首先咧就講少少基本資料先啦。咁我喺英國咧就做過2份工嘅。咁一份咧就係喺酒店業啦，而另外一份咧就係喺零售業嘅。咁我今日主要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喺酒店嗰份工啦。咁我呢2份工咧都係一啲英國起家嘅公司啦。咁我都有好多咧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同事嘅。咁雖然大部分啦都係喺英國長大嘅英國人啦，咁但係咧都有好多係歐洲過嚟嘅人。咁我比較多咧就係有葡萄牙嘅同事啦，咁同埋一啲東歐嗰邊嘅同事嘅。咁有一個咧就係巴西嚟啦。咁當時咧我咧就係喺酒店入邊咧唯一一個亞洲人嚟嘅。咁我返嘅呢間酒店咧，佢哋嘅風格咧就係比較年輕啦，咁就傾向咧可能係比較活力啊 casual 啲嘅。咁佢就係一個大品牌旗下嘅酒店嚟嘅。咁我哋酒店咧都係好 encourage 員工咧去做返自己嘅。咁我哋當時嘅制服咧，純粹就係一件有 logo 嘅黑色 T-shirt， 同埋咧你要着返一對你自己平時有嘅 sneakers 咁樣。咁其他嘢咧，你就可以自己鍾意着咩都得嘅。咁所以咧，佢哋都係盡量想我哋返工嘅時候啦，可以做返自己啦，最自在咧，咁就可以有最好嘅表現啦。咁我哋因為酒店啦都比較新式嘅，咁所以咧佢請我哋嘅呢個職位咧就唔會好似咧平時其他傳統酒店咁啦，可能會分咗好多個 department， 就係譬如係 front desk 一個 department 啦，可能 food and beverage 一個，咁然之後咧 housekeeping 有一個嘅，咁而最後仲有一個 management 咁啦。咁我哋呢個職位咧就會處理晒成個酒店 ground floor 嘅所有嘅 workload 嘅。咁就除咗最 general 嘅清潔咧，咁其實我哋都係做晒其他嘢噶啦。咁我哋嗰陣時個職位空缺咧，本身就已經寫明咗咧，就淨係做 day shift 嘅。咁我哋平時咧返工 on shift 咧，就主要有3個 shift 啦，就係朝頭早7點到3點就係叫 early shift 啦，然之後3點去到夜晚11點咧就係一個 late shift， 咁然之後 night shift 咧就係夜晚11點咧去到朝頭早7點嘅。咁佢哋 for night shift 咧都有另外咧去請一啲人返嚟嘅。咁我哋呢個所謂叫 all-rounder 嘅 post 咧，究竟要做啲咩咧？咁主要就分咗3個部分啦，就係 front desk 嘅 check-in、bartending 同埋 back of house。咁第一個 front desk 嘅 check-in 就好簡單啦，好似你平時一入去酒店嘅時候，人哋會幫你做入住嘅手續啦，然之後分房俾你，同你解釋翻我哋酒店大概有啲咩設施咁樣。咁因為我自己咧就係第一次喺酒店做嘢嘅，咁所以咧佢個 training 咧都有去教翻我哋點樣去用一啲 check-in 嘅 system 啦。所有呢啲 system 嘅嘢啦，對於我嚟講咧都非常之新穎嘅。咁當時咧都用咗一段時間咧，先至去慢慢去熟習佢嘅操作。咁而第二個 area 咧就係 bartending 啦。咁我哋當時咧就要學識點樣去 mix 一啲嘅 cocktail 啦。咁當然喺個吧後面咧，其實係有貼咗一啲貓紙喺度嘅。咁我哋就要斟下啤酒啊，斟下紅酒，咁亦都要學少少咧有關於 wine pairing 嘅知識嘅。咁因為我哋酒店個吧咧都有做少少嘅 bar food，咁我哋喺個吧嗰度咧都有一個咧叫做好似快速嘅焗爐咁樣。咁我哋整俾客人嘅食物咧，就會喺嗰個爐嗰度整出嚟嘅。咁當時咧就有教咗我哋去整唔同嘅嘢食啦。咁其實我哋都係一啲普通嘅 bar food 嘅 menu 咁。咁可能就有啲 burger 啊、一啲 nachos 啊、chips 啊、一啲熱狗啊、lasagna 嗰啲咧，咁都要學下唔同嘅食物要用啲咩 program 去 hit 翻出嚟，然之後咧就可以 serve 俾客人嘅。咁而 back of house 咧，大概就係做啲 cleaning 啦，同埋 organizing 嘅工作。譬如我哋喺後邊咧係會有一個好大嘅洗碗機啦，咁就要 arrange 下啲碗啊，咁就要放入去洗碗機，咁然之後再做一個清潔嘅。咁同埋 back of house 入邊咧都有一個 pantry 啦，去放翻我哋所有 dry food 嘅 supply。咁平時我哋酒店早餐時段嘅時候咧，亦都要幫手咧去 heat up 一啲嘅食物啦，就會 replenish 翻出去個早餐 area 度嘅。
咁而入邊咧亦都有個雪櫃啦，同埋 freezer 咧，咁我哋就要 organize 翻，咁就去 check 翻有冇啲嘢係用晒或者過咗期咧，咁就要安排咧去 order 翻多啲新嘅食品嘅。咁而當時咧，佢俾咗個 offer 我之後咧，我哋就會 go through 一個 training 啦。咁個 training 咧大概就係2個半禮拜左右，因為佢請我哋嘅時候咧，其實間酒店咧係仲未開幕嘅。咁佢嗰陣時申請嘅咧，我哋就成 team 人咧，咁樣就去咗另外一個 city 同一個 hotel chain 嘅另外一間酒店咧去做呢個 training 嘅。咁當時咧佢就包埋晒我哋1個禮拜嘅住宿同埋膳食咧，就係 stay 喺嗰間酒店嗰度咧去做呢個 training 嘅。咁嗰1個禮拜啦，一啲長時間嘅相處啦，就可以俾我哋認識多啲我哋未來嘅同事，咁同埋大家一齊 training 啊，有講有笑嘅時候咧，其實都幾開心嘅。咁除咗平時就真係睇住 PowerPoint， 然之後上堂之外咧，咁因為咧嗰間係真係一間 operate 緊嘅酒店嚟嘅，咁佢哋都會俾機會我哋咧喺酒店嘅 main floor 嗰度啦，可能會做一啲 hands on 啊，即係教我哋點樣同啲客 check in 啦，真係試下用個 system， 然之後咧就可能幫下手整下 drinks 啊，整下嘢食咁樣。咁然之後過咗個1個禮拜 training 之後咧，我哋就翻嚟我哋自己嘅城市啦。咁當時咧，我哋嘅酒店咧就係開幕之前嘅最後準備階段。咁我哋剩翻嗰1個半禮拜咧，就係翻返去酒店啦。咁一邊咧就做一啲嘅 training， 另外一邊咧就係協助大家咧去完成翻最後嘅準備工作嘅。咁其實咧可以參與到一間酒店嘅開幕嘅前期準備咧，其實都幾得意嘅，因為呢個機會咧都真係唔係好多啦。咁我自己當時咧被分配嘅工作咧就係要上去每一間酒店房啦，去 check 翻咧我哋放喺嗰度嘅 item 咧係咪齊全，同埋呢啲嘢咧係完唔完整嘅。咁就 make sure 咧每一間酒店房咧都係可以預備好咧俾客人入住。咁開頭咧諗落其實好似幾好玩咁喎，可以上去預先睇下人哋間酒店房係點樣樣。但係其實咧呢件事係非常之攰嘅，因為你真係要每間酒店啦，你要嘟卡入去，跟住然之後逐樣嘢 check 完之後咧又出翻嚟，跟住去下一間房。因為我哋每一層咧都有成20幾間房，咁我哋成間酒店咧就有10幾層啦。咁仲要咧唔係 check 一次嘅喎，佢係逐個類型啦，唔同嘅嘢要 check 咧係要 check 好幾次嘅。咁我當時咧因為我有帶呢個 Fitbit 啦，我嗰陣時每一日咧都係行成2-3萬步嘅。咁除咗 check 房之外啦，咁我哋其他同事咧就亦都會幫手去 unbox 一啲嘅物品啦，譬如係我哋嘅酒杯啊、一啲碗碟啊、刀叉，咁就將佢哋全部洗一次啦，然之後咧就放上去我哋嘅 shelf 嗰度。咁另一啲同事咧，亦都會有 organize 個 pantry 啦，因為我哋啱啱咧 order 咗好多新嘅食品啦，咁就要去整理翻好個 pantry，等我哋第日咧需要去 replenish 嘅時候咧，都可以好容易揾到呢一啲嘢嘅。咁之後咧就到我哋嘅 opening party 啦。咁我咧都係第一次真正參與一啲酒店嘅 opening party 嘅。咁雖然其實我哋咧當時係要做嘢嘅，唔係話咧一齊咧同其他人一齊去慶祝啊，一齊去玩咁樣。咁當時個 party 咧都整得幾大型嘅，成個酒店咧地下嗰層咧都係滿晒所有嘅 decoration 啦。咁佢哋亦都請咗啲 DJ 嚟啦。咁亦都有一個 gin station， 一啲嘅 photo booth 啦 ，decorate 咗咧係俾人影相。咁同埋咧亦都會有一啲 artist 喺度咧幫人哋畫一啲 face paint 啊，咁大家咧就可以影多啲相，咁就放佢哋放上去 social media 嗰度咧就可以幫酒店宣傳嘅。咁當時咧都真係幾熱鬧，咁我諗最高峰嘅時候咧有成100幾200人咧係一齊喺個酒店嘅地下嗰層咧，咁就去聽歌啦、飲嘢啊、social 咁樣嘅。咁我記得嗰晚咧啲人係其實個 party 咧已經差唔多完㗎啦，但係啲人咧飲嘢咧飲到完全唔肯走啦。咁我哋已經開晒燈啦，就話其實我哋個 party 完㗎啦。咁但係咧大家都好似仲係興致勃勃咁。咁嗰晚我記得咧真係 OT 到好夜啦。咁因為我哋又要執好晒成個酒店先至可以走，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幾難忘嘅體驗嚟嘅。咁究竟我返呢份工有冇遇到一啲咩嘅難處呢？咁當然就有㗎啦。咁最主要咧都係喺 front desk 嗰度發生啦。因為人哋嚟 check in 嘅時候咧，我哋多數都會問佢叫咩名啦，然之後咧就喺 system 嗰度咧就揾翻佢個 reservation 出嚟嘅。咁所以咧有時當接觸到一啲咧我完全冇乜聽過嘅名咧，我就有機會會唔識串啦。咁因為多數可能喺呢度做得嘢多嘅人咧，大概咧都會有見過呢啲嘅 last name 嘅。咁但係我咧當時都仲係好新啦，咁好多 last name
name 咧都冇聽過。咁好多時咧都係要客人咧真係串出嚟俾我聽咧，我先可以入到落個 system 度 search 嘅。咁大部分嘅人咧，其實同我講佢叫咩名嘅時候咧，都講得好清楚啦。咁本身有啲人咧係有啲 strong 啲嘅 accent 嘅時候咧，對於我嚟講咧就比較難聽得出佢究竟係講緊咩 last name 啦。咁同埋有啲人咧都傾向講得好快啦，或者佢自己有其他嘢做緊咧，佢唔想咁認真同我講嘢咧，亦都有發生過嘅。咁呢樣嘢有時咧都幾尷尬嘅，因為佢唔似咧你普通同人傾偈咁，可能你有時咧唔係好聽得清楚嗰個人講咩啦，但係可能你就可以笑笑咁樣帶過咧，就當聽得明啦。咁但係問題係咧，我一定要知道佢叫咩名咧，我先至揾到佢個 reservation 噶嘛。咁所以咧我就冇辦法話扮聽得明佢講咩咁。咁同埋有啲人咧就會開始不耐煩啦，就會覺得哇呢個咁 common 嘅 last name 你都唔識。咁但係當我習慣咗之後啦，我就盡量咧會令自己放鬆啲，可能咧就會同佢傾下閒偈咁，話俾佢聽哦，其實我喺呢度開始做咗冇幾耐，咁所以好多嘢咧都唔係好熟悉。咁其實咧反而會遇到咧有啲客人咧都幾 friendly 啦，可能仲會同我有個 conversation 咁，反而咧就會問翻我哦，你覺得點啊？啱啱開始做呢份工辛唔辛苦啊？咁有時遇到呢啲客人咧都幾開心嘅，因為咧佢哋係會體諒你啦，都仲係好新，咁亦都唔介意咧，可能你嘅工作效率咧係比較慢嘅。咁其實對於咧聽唔清楚人哋個名呢樣嘢咧，面對面咧已經係好好多啦，因為有時咧可以從佢個口型啦當中就會大概估到咧佢係講緊邊一個字。咁但係當然啦，依家大家都要戴口罩咧，咁就完全咧連呢一個嘅小幫助咧都冇埋，咁有時咧都真係幾難嘅。咁同埋我哋喺 front desk 嗰度做啦，其中一個工作咧都係要聽電話嘅。咁喺電話入邊咧就更加難去做呢一樣嘢啦，因為有時對方咧可能個信號唔係幾好啦，咁又收得唔清楚，咁本身通過電話咧，你又睇唔到佢個口型喎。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咧，真係冇乜話有啲咩解決嘅方法嘅，純粹都係要累積多啲嘅經驗啦。咁可能咧見過多啲唔同嘅 last name，對於佢哋嘅串法比較熟悉咧，咁下次聽到咧就已經即刻知道咧係邊一個名啦。咁而關於自己 accent 嘅問題啦，我都有少少嘅想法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尤其咧係對於覺得自己英文冇咁好嘅朋友啦，其實我真係覺得咧呢樣嘢唔需要太介意嘅，因為其實好多嘅外國人咧都唔會話去 expect 我哋咧一定要講到好流利啦，因為我哋自己嘅母語咧根本就唔係英文。就好似咧，其實我好多同事咧個母語都係西班牙文嚟嘅，咁佢哋都唔係話一出世咧就識講英文，咁佢哋嘅英文咧亦都冇英國人咧講得咁流暢啦。咁同埋由我哋嘅角度出發咧，反而咧就會覺得啊，其實佢哋都講得幾好啊。咁所以調翻轉嚟諗咧，其實人哋咧都真係唔係太介意咧我哋英文好唔好嘅。即係我就覺得 as long as 你同佢嘅溝通之間，大家係有禮貌啦，咁其實佢都真係唔係好介意你講出嚟嘅 accent 係點樣樣嘅。咁最主要咧就係佢 get 到你想表達嘅嘢啦，咁大家咧可以簡單咁溝通到咧，其實就已經好 OK 㗎啦。同埋講英文呢樣嘢，我諗大家咧都聽到厭㗎啦，就係一定講得越多咧，你就會越有進步嘅。咁都盡量 encourage 自己咧喺返工嘅過程啦，多啲同同事傾下偈。咁我都覺得咧，自己嗰陣時咧喺一個全英文嘅環境下面工作咧，其實我嘅英文咧都真係有進步嘅。咁起碼咧，我自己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係輕鬆咗啦，唔需要咧話成日都要諗好耐咧先至諗到自己想講啲乜嘢。因為咧，我都真係有 sense 到個分別嘅，就係呢一年嘅 lockdown 喺屋企啦，咁完全咧就冇咗一個咧成日同人哋講英文嘅環境啦。咁到我啱啱咧翻出嚟做嘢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原來啲英文咧就好似真係退步咗喎，咁咧好似就要由頭再嚟過啦，咁就要去習慣翻咧用英文同人溝通嘅。咁所以咧我都好鼓勵大家咧，盡量去揾啲咧係全英文工作嘅環境啦。咁雖然我都知道啦，我哋有中文咧作為我哋另外一個 language option 咧，係會令到我哋可能傾向去揾一啲咧需要用中文嘅工嘅。咁但係咧長遠嚟講，如果你真係想自己嘅英文咧可以講得流暢啲嘅話咧，喺一個全英文嘅環境工作咧，對你係會有好大幫助嘅。咁希望今日呢個少少嘅分享咧，可以令到大家知道多啲咧喺英國嘅工作環境大概係點樣樣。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或者有興趣知道啲咩其他有關工作嘅嘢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